什麼經得起苦楚？轉折變化不怕多。恨什麼真心去愛過？不要計較怎結果。怕什麼皮膚都擦破，還有心中的烈火。至少我看到特別多風景你白白錯過。日出天空這樣藍，煙花聚集亦燦爛。時短暫也燦爛，我們受傷，我們也將風浪打造夢想，希望是我的人生沒遺憾。因為我再打電話俾永標，問清楚佢件事係點。佢而家同阿俊卓傾嘅公事，冇騷擾佢哋。根據松井嘅翻譯咁樣講，停止供應發動機俾我哋華捷，造成停產危機。又跟住佢好主動咁樣幫我哋進行偷天換日嘅計劃，成件事都係永標自編自導自演。爸，你係咪懷疑永標出賣我哋啊？你認為呢？我認為佢都係為咗我先至會咁做。佢做咁多嘢，無非都係想你接受翻佢。你真係唔信佢？係，我好了解佢，好清楚佢對我係點。就算佢用嘅方法係過分咗，我都完全體諒。我已經幫你攞咗藥，阿爸幫你搞緊出院手續，等埋佢就走得。咁好啊！我想翻去廠睇下情況而家點。廠嗰邊啲嘢二叔同拉叔會處理，你受傷你唔好周圍走。咁艱難先跳到間零部件廠出嚟，我唔可以俾佢一把火燒殺大家嘅心血㗎。就係因為咁，你就連命都唔要撲入去救火。你有冇諗過我㗎？我點會冇諗你啊？我咁為華捷都係因為你啫嘛。我知，但係有樣嘢你一定要澄清，點解福村嗰邊話當日提議停止售賣發動機俾華捷係你嘅主意？係咪中間有啲咩誤會啊？冇誤會啊，呢個係我主意嚟。當日我同阿二叔喺生意上意見已經有分歧㗎啦，佢逼我諗個方法出嚟對付華捷。我知如果我唔諗，佢一定會有個更加毒嘅方法對付你哋，所以我迫於無奈，先諗呢個最少殺傷力嘅方法出嚟嘅啫。停止供應發動機俾華捷係好大殺傷力㗎。表面上係啊，但係我知華捷不嬲有自主研發發動機㗎嘛，我以為已經成功咗㗎啦。不過就算未成功，我仲有後着，因為我知道可以拆福攞個發動機落嚟用啊嘛，所以我先諗呢個方法嘅啫。
來係咁。青如啊，我哋已經係兩夫妻嚟嘅，我做乜嘢都係會為咗你嘅。喂，點啊，大哥？永標個情況點啊？輕傷啫，冇乜大礙。你同阿文石到咗廠房未啊？到咗啦。好聲啊，華生！哇，係點解會燒成咁㗎？知唔知出咗咩問題啊？哦，今次起火嘅原因應該係同呢個電箱漏電有關嘅。電箱漏電冇理由㗎，早幾日電公司至嚟檢查過。頭先班伙計初步檢查過，懷疑今次係人為縱火嘅。咦？咩嚟㗎？嗰啲初步嘅評估，即係燒咗部分嘅零部件，生產機器冇波及到啊。哦，冇啊。咁都算係不幸中嘅大幸。係啊，好彩得永標奮力撲救，着火嘅面積先至唔會擴大。不過自由艦嘅生產可能會受到阻礙。大哥啊，我覺得有啲可疑啊！個電箱俾人撬過，同埋喺現場咧揾到呢條手鏈。條鏈係受風嘅，媽咪，你肯定？我睇得好清楚，我肯定係佢。咁即係話放火嗰個人可能係受風咯。單憑一條手鏈，有冇其他實質嘅證據？點能夠咁武斷認定係受風做嘅？係咯，佢之前都有去過零部件廠嘅，話唔定嗰時留低咧。但係個廠每日都有人打掃嘅，如果一早留低嘅話，咁冇理由咁耐都冇人喺度㗎。除非係工人打掃之後，起火之前佢去過嗰度。諗落唔係冇可能嘅。之前佢係成日想拖冧零部件集團，後來忽然間咧賣翻晒嗰啲股份俾我哋，呢個魏天行咧，指使佢放火燒廠，真係好合理嘅。有咩卑鄙手段做唔出啊？永標，你唔好介意我咁講呢，阿叔啊。坦白講啊，而家唔可以肯定係受風做嘅，但係拉叔講得啱嘅，我二叔真係會做啲咁嘅嘢。再講受風好快要同振邦結婚，又點會做出啲咁嘅事？或者佢真係好愛我哋振邦，但係佢始終都未放得低以前嘅嘢。佢不斷咁慫恿阿振邦離開我哋，我想約佢出嚟同佢傾下啦，佢嬲爆爆咁啊走咗啦。之後零部件廠就發生火燭，真係咁啱得咁巧。我話唔埋，佢懷恨在心，放火燒廠。媽，你講咩？你唔係話受風放火燒廠啊？究竟發生咩事啊？我哋間零部件廠俾人放火，嗱喺起火現場咧執到呢條鏈，呢條鏈咪受風嘅？係咯。就因為咁，你哋懷疑佢放火？你哋有冇搞錯啊？受風點會無端端咁做啊？係咯，受風根本冇理由做出咁樣嘅事。咁你成晚有冇見到佢啊？我翻嚟就係想問阿媽你，今日喺酒店同佢講咗啲咩？佢嬲爆爆走咗去，我 call 咗佢成日都冇覆機啊！你而家咁算係怪我啊？我揾佢係想呓佢，勸你同佢一齊留低啊！但係佢聽都唔聽我講，仲嬲爆爆咁走咗啦。其實佢而家仲嬲緊我哋，仲嬲緊我哋華家。媽，我同秀峰咁難得先喺翻埋一齊，我哋好珍惜呢段感情，佢唔會亂嚟嘅，更加唔會再做出傷害我哋華家嘅事㗎。振邦啊，我哋唔係對佢有偏見，但你姐夫頭先差啲被火燒死啊！我哋只不過想分析下、討論一下，究竟邊個會有可能做出啲咁嘅事咋？講嚟講去，你哋懷疑嘅只係秀峰一個。你冷靜啲聽我哋講得唔得啊？而家最唔冷靜嗰個係你哋啊！好啦，唔好嘈啦。振邦，阿爸多問你一句，你係咪相信阿秀峰絕對冇做呢件事？係。好，我哋一家人都相信佢冇做呢件事。今晚發生嘅事只係一件意外，以後唔好再追究落去。
秀峰，秀峰，飲酒嚟啊？係啊，做咩飲到咁醉啊？飲醉咗幾好啊，咩都唔使煩。你唔好怪阿媽啦，佢唔使講啊，我明啊。我同你屋企人嘅關係唔係一時三刻可以化解到嘅。我哋去加拿大。你講得啱，我應該盡快離開呢度，重新開始屬於我哋嘅新生活，咁對大家都好。阿爸阿媽，阿爸阿媽，阿爸阿媽，奇怪啦，佢兩個咁早去咗邊呢？你真係信放火燒廠唔係佢做㗎？你成朝皺晒眉頭，就係諗緊呢件事啊！我擔心個仔啊嘛。我講過好多次。我相信佢對阿振邦係真心嘅。至於放火燒廠嗰件事，我覺得疑點好多。勒索嘅逃婚啊，佢都做得出啦。你話佢有咩做唔到？你真係唔可以用常理去推測佢嘅所為㗎。你叫我點放心啊？振邦同佢響埋一齊喎。秀峰，啱啊！我會帶你個仔過加拿大，然後整跛佢，等佢坐輪椅，等我成世都可以糟質佢啊！咁啱唔啱你心水啊？秀峰，秀峰，秀峰，你講啊，究竟發生咩事啊？點解佢哋話我琴晚燒車廠啊？講啊！你聽到啦，你聽到啦。你叫我點放心俾阿振邦同佢過加拿大啊？佢喺度講晦氣説話，唔通你咁樣聽唔出？如果唔係佢一早係咁諗啊，佢點會隨口就噏得出啊？佢哋兩個兜兜轉轉、離離合合，幾辛苦先喺埋一齊。咁就證明佢哋係一個好重感情嘅人。一個重感情嘅人唔會壞得去邊嘅，就算係做錯事都會翻轉頭。你唔想冇咗個仔，就要學識體諒同埋包容。你話佢買咁多份早餐，買俾邊個食啊？成件事就係咁。你突然之間肯應承我過加拿大，就係唔想我知道呢件事，想呢件事不了了之啊？我唔想你面對啲咁荒謬嘅指控咋。咁唔通就由得佢哋一世懷疑我啊？我而家就翻去同你哋講清楚，如果有證據咪報警咯，如果唔係同我道歉啊！算啦，秀峰。而家佢哋懷疑我放火啊，遲啲咪懷疑我殺人。佢哋嘅懷疑咪由得佢哋咯。呢個嫁俾我華振邦啊，我哋唔使呢人點諗噶。我信你仲唔夠啊？真係唔想見到你哋再嘈啊！都係為咗我，放低晒所有嘢，我哋離開呢度啊！進度唔錯喎，自由艦應該預期下市推出市場，咁華智就可以更上一層。如果振邦都走埋，咁啊真係一天都當晒。呢啲説話你淨係同我講嘅啫。咁係啊嘛，初頭我都會諗，我哋呢個放火嘅計劃會唔會去得盡一齊咧？但係而家證明一石二鳥係行得通嘅。一嚟
榮壽豐就一定冇得留低嘅。二嚟華家嘅人即係越嚟越會信任你。我俾咗無奈先係咁做啫。我睇冇幾耐，大華生就一定會推薦入董事局，到時候你又真係話得事。全靠昌哥你幫我咁多忙啫。係啊，我諗住同公司反映，幫你換間大啲嘅宿舍，等你屋企人上嚟可以住下。咁啊真係唔該晒你。過去組裝車間睇下。軚盤配備咗助力轉向裝置，有雙安全氣袋，另外仲有迫力皮磨損警報裝置，咁多設備可以升得上係同級國產轎車嘅表姐。有份參加呢部車嘅製造，係咪有啲滿足感咧？其實要多得內地嘅經濟起飛，咁啱喺香港經濟低迷嘅時候，有機會俾我哋搞呢個汽車工業。不過我最多謝嘅都係阿爸你哋。你會話自盡心盡力、奮不顧身咁樣救火，你做咗啲乜嘢嘢？大家都有眼見嘅。難得阿爸你肯接受翻我，又肯俾青魚嫁俾我做翻少少嘢算得係啲咩？我雖然姓魏啫，華家呢個汽車夢亦都係我嘅夢，有份一齊參與創造呢個夢，我已經好開心。有冇怪過阿爸以前待人處事太過強硬，令你走咗好多冤枉路啊？唔好咁講啦，阿爸，係我唔識諗啫。以前嘅事我都冇放喺心度。咁就好啦，俾心機。下一次董事例會，我會推薦你做執行董事。我會俾心機㗎，阿爸。你唔好做嘢住啦，過嚟食一藥先啦。你食咗呢幾劑中藥有冇覺得好啲啊？好多啦，不過唔知道係啲藥啊，因為你咧。仲識講笑真係冇嘢啦。係啊，我個會計咧粗略同我計算我啲資產啊，現金啦、證券啦、不動產啦同埋礦嘅投資數目都唔少㗎。你揀啦。你真係咩意思啊？你為我付出咗咁多，我點可以一啲表示都冇咧？我係全心想為你咁做。如果你認為我嘅付出係想得到回報嘅，咁你就係侮辱緊我哋兩個之間嘅友誼。千金小姐我做過啦，洗腳唔抹腳嘅闊太我都做過啦。當然有錢係好啦，但係依家我靠我自己自食其力，我覺得一樣可以覺得咁開心啊！咁你中意以前多啲啊？抑或而家？人嘅心態咧會隨住唔同嘅階段改變噶嘛。不過如果你俾我揀，我會中意而家嘅自己多啲。我諗我都係。魏生係華文石寄嚟嘅請柬。華捷嘅自由艦竟然喺北京開一個展銷酒會啊！華家可以做啲咩車咁巴閉啊？華文石竟然夠膽邀請我，佢唔驚我當眾笑到佢面都黃啊！咁如果驚嘅，咪更加做唔到嘢出嚟。你係講緊華捷啦，抑或華文石啊？兩樣都好啦，都係俾人睇唔起，都係俾人笑，都係俾人覺得做唔到咩出嚟㗎。姑勿論而家自由艦係咪一架好車，但係起碼都係佢哋一手一腳搞出嚟㗎。淨係呢一份決心同埋毅力啊，都唔係人人做得到啦。華文石佢係變咗好多，但係咪真係變得咁叻啊？咁我都改變咗咁多咯，佢都應該唔少啊。咁既然佢記得請柬俾我，咁即係證明佢對自己做嘅嘢好有信心啦，想喺我面前威下咁啦，係嘛？咁我覺得佢又未必係咁諗喎。全世界都知道魏天行要求咁高，咁可能你嘅出現對佢哋就係一個好大嘅考驗咧。如果人同車都咁成熟，咁我唔想上北京都唔得啦。我諗你都想同我一齊上去睇下啩？嗰幾部咩車嚟㗎？行得咁慢嘅？魏生，前面嘅好似係華捷嘅車啊！華捷嘅車，要我哋跟住佢尾，即刻排個頭。係嘅，魏生。
黎生，你冇事啊嘛？冇事。邊個？冇事啊？冇事。好啦，揸車橫衝直撞，一啲都唔識到，好多交通意外就係咁造成㗎啦。黎天恒，喂，你點揸車㗎？咁排頭都有嘅。咩啊？而家又撞到你架車咩？我個瓷器，你個缸牙，我會咁蠢攞架車嚟撞你？咁幾架爛鬼車，紙紮咁嘅款，值得幾多錢啊？買嚟當垃圾抌啊，都唔會可惜啦。黎先生，我哋都係同學，唔該你講説話尊重啲。冇錯，我哋呢架車冇你嗰架車咁貴，但係佢都係一架性能良好嘅車。另外，呢架車無論係發動機定係車身造型，都係我哋華捷自己嘅研究成果。你可以唔欣賞，但係你唔能夠出現侮辱我哋咁多人努力嘅成果。假如有一日，你哋工廠都試陷自己研製嘅轎車，我好樂意接受你嘅批評。否則，我覺得你冇資格嘲笑我哋嘅成果。叔，真係，我哋有啲胃痛啊，去食飯先啦。陣間你哋鋪頭見啦。廢話。走。余總啊，今日呢個展銷酒會搞到成功喎！我啲店員同我講，由今朝到而家已經賣咗22架。有余總咁有實力嘅銷售商支持，我哋華捷汽車嘅銷路一定節節上升。余總仲話準備開拓西藏嘅銷售市場，我哋華捷嘅車好快走遍全中國。哇！二叔你發咁大脾氣啊！我真係從來未見過喎。嗰個魏天恒講説話咁刻薄，真係逼得老細人都發火咧。其實我根本就冇發火，我只不過係比較嚴肅啫。應該將呢件事同拉叔講，佢知梁實佬開心啫。佢啱落嚟做嘢，唔好打擾佢。你哋可以參觀下，入去坐啊！呢款車咧，我哋啱啱出嘅，價錢有實惠。黎生，咁遠都上嚟捧場，真係俾面嚇！你咁大方發請柬邀請我嚟，我又點會咁小氣？拒人於千里咧。今日好熱鬧喎！我睇到報紙話今日買車有優惠啊！係啊，想唔想買翻架？喂，如果你唔怕死嘅，我買部送俾你啊！我哋華捷嘅車係通過國際安全標準嘅。難得倪先生大駕光臨，我同你介紹呢款車。誒，唔需要，我淨係想睇下係咪真係咁多人買你哋部車啫。小朋友，你係咪好中意呢架車啊？中意啊！聽阿爸講，架車係我哋中國人做㗎，好叻啊！咁你中唔中意希登嘅車？佢款款都好靚㗎喎。中意啊，好靚啊！但唔係我哋中國人做嘅，就唔叻。我冇諗過你會上嚟，不過見到你好開心。見到華捷做嘅車一款好過一款，我都替你哋開心。有冇興趣入去坐啊？你用得個髮夾好靚，咁我點啊？我係話你感覺架車幾好啊！比想象中闊落啊！有冇種安全同埋溫暖嘅感覺？我架車都係咁噶啦。咁你要睇下同邊個坐啦。咁快落車？想知道架車安唔安全，夠唔夠溫暖？不如等架車真係可以喐得嗰陣時，先上車都未遲啊！小朋友，咁你中唔中意希登嘅車？中意啊，但唔係我哋中國人做嘅，就唔叻。
點啊？有冇興趣試下車啊？我條命好矜貴嘅，矜貴唔等於要怕死嘅。你冇理由唔想知道我哋嘅車嘅性能㗎。好，不過要我揸，我唔想我條命操控喺你手上。點啊？覺得點啊？一般啦。一般呢兩個字出自你口就唔一般㗎啦。喺80、90年代，我哋中國轎車市場係俾外國嘅品牌嚟到壟斷，所以售價好高。民航一直都主張我哋要自主品牌，就係想打破呢個局面，唔想受制於人。你知唔知道我哋車嘅售價係幾多？標準型號4萬幾人民幣，豪華型6萬幾。你每部車賺盡都係1、2千蚊，每年賣3萬架好未啊？咁咪最多咪賺6千萬咯。我每日喺個市嗰度上落都唔止呢個數啦。點解到而家你都淨係識得向錢看嘅？做生意嘅目的就係要賺錢，識得賺錢只係一個生意人，識得創造先係一個企業家。做嗰幾架爛鬼玩具車啫，就話自己企業家啦。論身家財產啊，我贏晒你哋華家啦。人生短短幾十年，輸同贏真係咁重要咩？你諗下，如果你死咗，就算你有幾10億身家，咁又點啊？佢只不過係電腦上邊嘅一個數字啫。你而家天狼國際係乜嘢？亦只不過係證券市場上面玩緊零和遊戲一間公司啫。你唔夠我叻，就唔喺度講埋晒啲懶高深嘅廢話得唔得啊？唔係廢話嚟㗎。你諗下，如果我死咗，我哋華捷嘅汽車仲會喺街上面行嘅，自由艦嘅第2代、第3代仲會延續落去。我哋嘅創造會延續我哋嘅夢想，我哋嘅夢想就係中國老百姓可以揸翻我哋中國人嘅汽車，自由自在咁樣去佢哋想去嘅地方。而你咧？你剩翻啲乜嘢？只會剩翻一大堆數字。你冇嘢嘛？我啲藥咧，得唔得？我要食藥。我扶你喺車度。攞啲藥俾我。藥啊！我要食藥啊！你追嚟。點啊？你冇事啊嘛？要唔要送你去醫院啊？冇事。你究竟你應承我，呢件事唔好話俾人知。你咪以為我會感激你？我冇咁諗過，係我叫你上車嘅。我翻去由我揸車。唉，呢條命始終有一次係要操作喺我手上。唔好意思啊，你啱啱落機就即刻叫你趕嚟。唔緊要，係啦喂，我叫你查魏天能嗰單嘢查成點？我揾咗私家偵探，24小時監視監聽住魏天能嘅一舉一動，呢份就係佢嘅報告。末期腦癌，我睇到都嚇一跳啊！你而家諗住點啊？一個有幾十億身家嘅富豪，知道自己就嚟死啦，最急切要做嘅係咩？我諗應該點樣處理佢嘅財產啩？我啱啱入華捷嘅董事局，我想喺華捷話事，最需要嘅係咩？係錢。有咗錢，我就可以入股華捷，溝淡華家嘅股份，到時我就可以話事，華民行都要聽我講。你諗住利用魏天能嘅遺產入主華捷，但係有難度喎。你咪同我講過喺長路希等，你同佢反咗面。佢憎嘅係我啫，唔係憎我阿爸。上次佢主動上嚟我屋企食飯，擺明就係想同我阿爸修好啦。梟雄都係人嚟嘅啫，面對死都會驚，都會念親情。佢同我阿爸點都係兩兄弟。
呢個咁嘅機會，點都要試一試。係永必，你入咗董事局應該要高一高興，飲杯嚇。阿爸你好嘢喎，真係忍得喎，一啲酒都唔飲。呢個肝介強都有份嘅，我要錫住佢㗎。阿青兒今日點解唔上嚟啊？哦，佢今晚為咗朋友。冇所謂啦，下次一齊慶祝埋，我哋就快抱孫。我真係服咗你哋啦，3句唔埋2句話抱孫。不孝有三，無孝為大啊！嚇，仲有介強咧，咁再唔係，仲有二叔嗰房人啦。使乜無啦啦講到佢，真係掃興嘅，真係。佢呢個臭脾氣啊，整定佢呢一世做孤獨老人㗎啦。咁樣講，二叔都幾可憐㗎喎。有乜咁可憐啊？我有個醫生朋友話二叔患咗腦癌，剩翻冇幾多日子。唔係啊嘛？你個朋友有冇搞錯啊？佢冇搞錯㗎。其實二叔上次上嚟食飯，已經知自己有病㗎啦。佢可能知自己時日無多，先發覺親情嘅可貴，所以先嚟睇下你哋嘅啫。原來係咁嘅，唉，我又係衰嘅，上次咁樣得佢真係換乜鬼肝啊！我換路啊啱。唔知啊嘛，知你點會咁啫？無端端咁樣上嚟，係咪想有啲嘢想同我哋講啊？佢會唔會有啲心願未了，想嚟幫下佢啦？唔係啦，我哋去探探佢啦。但係咁耐冇來往，我突然間去會唔會好唐突啦？我細佬嚟嘅喎。不過二叔份人自尊心好強嘅，你千祈唔好俾佢知道你知道有病呢件事。你小心唔好露出馬腳啊！你講你啊？食得飯啦？蒸咗你最中意食嘅魚啊！做咩啊？咁快食厭我煮嘅嘢啦？唔係。與其聽完華文漢嘅説話，係咁鬱鬱不歡，不如好好咁珍惜而家有嘅開心日子啦。小芬，好多謝呢段日子你一直陪住我，起碼我身邊唔使一個人都冇。如果唔係你死要面，唔肯俾你屋企人知你有病，佢哋又點會唔喺你身邊陪你呢？唔會嘅，我不嬲同佢哋都冇乜兩句。等我開。咁啱嘅，啱啱講起你哋啊！哇，啲湯好香啊！煲咗多個鐘㗎啦。成擔心機㗎。你食啊？飲湯啊？天啊！上次我哋咁樣對你咧，我哋覺得都唔係幾好，所以呢次特登嚟同你講聲對唔住。老實講，你今次失驚無神摸上門，到底係咩事啊？冇事，冇事呵。阿二叔啊，你如果日後想飲啲咩湯，食啲咩，話過我知，我整過嚟俾你食啊。係咯，你中意去邊度玩嘅？趁我而家得閒，我可以周圍帶你去玩嘅。好啊好啊！嗱，我幾時都話屋企人係最親㗎啦。你睇大哥大嫂幾關心你。我唔需要人關心，我不嬲都係自己一個人。無端端關心我做咩？你成世人都係咁嘅喎，有絕症又唔同我講，佢係咁㗎啦，佢份人死要面，等我出去同佢傾下冇嘢㗎。真係唔使，等我嚟啊！你幾時先肯拆咗幅圍牆俾人關心啊？你不嬲都係咁嘅咯。唔係，起碼我哋細個喺山打根嗰時，你唔係咁樣諗。你仲記唔記得？有一次喺花園，你捉咗隻雀仔養咗幾日，就俾我阿媽抌咗。嗰陣時你喊到收唔到聲，我話買嗰隻俾你，你死都唔肯。邊有啲咁嘅事？喺嗰陣時，我已經覺得你係執着，但係點都好，名利只不過係過眼雲煙嚟。乜你認為你有資格講啲咁嘅説話？我點解冇？我都係過來人，我曾經大把錢，雖然而家乜都冇，但係我起碼領略到人生最重要嘅就係有屋企人關心。你曾經為過一隻雀仔喊，咁多年嚟，你仲記住汪小姐，
早排你仲上嚟探我哋，雖然你係執着，但係你仲有情。大佬想同你講，冇乜嘢都拒人於千里。你咁樣算係教緊我？係，因為我係你大佬。3000萬夠唔夠俾你同大嫂過埋下半世？如果我咁恨你啲錢，我一早將永標過繼咗俾你啦。咁你想要啲乜嘢？你當我係屋企人嘅，你就唔好拒絕我。好啊，山打根間祖屋留翻俾我，嗰度有好多有趣嘅回憶。好。我嗰陣時真係捉過雀仔咩？唔係啊嘛，你唔會係老人痴呆係嘛？你老人痴呆，我都未老人痴呆。你當年點追大嫂我都記得㗎。點啊？你講啊，我就唔記得啦。可能我真係老人痴呆。淨係要間祖屋，你話我大佬係咪怪人咧？咁唔係個個都睇得個錢咁大嘅，至少除咗佢，仲有我啊！你都係怪人啦！最怪嗰個，跟住話人哋怪。嗱，呢啲就係正常人啦。邊個話錢唔緊要啊？分局就係仇家，正式係衰人嚟㗎。咁多人死又唔見佢死，我哋班星斗市民屍橫遍地，佢哋發達啦！呢啲人係遲早有報應㗎，不得好死㗎。係啊！做咩啊？你驚我唔開心啊？唔係，驚大塵啫嘛。佢哋唔貪心啊，就唔會做大鱷嘅點心啦。到我死啊，我都唔會可憐呢班人㗎啦。點解啲人淨係識得憎我，唔識得欣賞我做過嘢㗎咧？啊！我死咗之後，如果呢個世界啲人淨係識得鬧我，咁我揾咁多錢嚟又為咗咩啦？咁每個人追求嘅嘢唔同，呢個問題我真係唔識答你喎。或者揾翻一個同你係同類人嘅，你識得答你呢個問題。秀峰啊，黎生，點啊，秀峰？嚟坐。我仲擔心你唔會嚟添。你以為我仲嬲你咩？如果唔係因為我，你會同振邦喺翻埋一齊咩？係咧，你嘅近況點啊？你揾得我嚟，你都揾 Rocky 查過我噶啦。睇嚟你兩個真係好了解大家喎。我諗秀峰應該可以答到你嗰個問題。係啦，秀峰，你覺得錢重唔重要啊？當然重要。咁錢係咪萬能咧？對我嚟講係。但我死咗之後，我銀行戶口有幾多個零都好啦，只不過一堆數字，唔足以代表我嘅成就噶。你睇下出邊，一個咁繁華璀璨嘅城市，唔係用魔術變出嚟，係用錢創造出嚟。咁你話錢點會唔係一個成就？你明唔明啊？錢其實咧只係一種工具，本身係冇意義嘅。但係如果你識得運用錢去創造一啲你想達成嘅嘢，咁創造出嚟嘅嘢，先至係你真真正正嘅成就。冇錯，所以我就要注資華捷。秀峰，你就全權負責呢件事。點解你突然間會有咁嘅決定㗎？我要報復，最好嘅報復就係施恩俾你嘅敵人，等佢呢世都欠咗你，你就會永遠都贏咗佢啦。其次，我都認同華家嘅中國汽車夢，你講得好啱，我可以將我嘅錢創造夢想，我可以將我嘅錢創造世界，創造中國汽車界嘅神話。不過我已經決定咗同振邦去外國生活，我諗我幫唔到你。你明唔明啊？一半半咯。華家明明係個死對頭，點解佢會幫佢哋咧？因為佢係魏天行咯。
其實天恒咧係一個心胸好狹窄嘅人，佢諗嘢又執着又偏激，但偏偏佢又好叻，又係一個好有領導才能嘅人。其實佢呢一份人呢一生都生活得唔開心，永遠都活喺佢自己嘅矛盾裏邊。倪生有你呢個知己，真係死而無憾。但係其實佢最欣賞、最信任嘅人係你，所以我真係好希望你可以完成佢最後呢一個心願。只不過我真係唔想再牽涉喺佢同華家之間嘅事入邊，我淨係想同振邦開開心心咁生活落去。或者我哋遲啲就會了解佢呢個諗法，始終都係好希望你可以考慮下。Sorry， 睇咩啊？睇到入晒神。冇嘢。係啊，你層樓放盤嘅委託書幫你搞掂㗎啦。呢度簽埋個名，再攞俾地產經紀。唔該。筆。大頭蝦係210號，唔係212號啊！你搞錯添，等我攞去地產公司改翻先。等層樓真係放咗盤，就可以少啲牽掛㗎。乜你而家好多牽掛咩？我隨口講嘅啫，你坐一陣啦，好快翻。